點解一到換季節就覺得自己身體周身無力，好攰咁樣？係因為濕氣重。今日我就利用呢本書所學到嘅知識，分享一道去濕湯俾大家。嗱，呢個茯苓老鴨湯嘅材料冚唪唥喺曬呢度，睇到最後有湯譜嘅截圖，每樣材料精確到黑嘅。煲湯肯定用砂煲比較好嘅。燒滾水之後，將呢個焯過水嘅鴨肉半隻倒落去。還有瘦肉半斤倒下去，薑片幾片，接住下來五指毛桃和茯苓各一兩，薏米試實各20克倒在一起，扁豆30克，陳皮一片倒下去，倒些滾水下去，洗一洗它，將辣辣水隔了它，倒下去，然後將泡沫撇走它，燒滾之後調成最小的火力，蓋蓋煲它一個半鐘。好了，時間到了，開蓋調味落鹽就得噶啦，嗰啲五指毛桃好香嘅椰子味道，正啊！嗱，呢個去濕湯就 OK 啦。我建議經常捱夜、煙酒過多呢啲朋友，特別啲細路仔啦，食埋啲熱氣嘢，我建議大家多啲煲俾屋企人飲。學識嘅即時收藏起嚟，轉發俾身邊嘅親朋好友。OK， 下期再見。